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嚟我嘅頻道。提提大家記得訂閱我嘅頻道之後，就可以第一時間接收到我嘅消息啦。咁上次條片就貼咗第五場啦，呢條人山賢者威風醒目高球就翻晒嚟啦。有情有義就唔好彩啦，跑第五咁啊，差少少中埋四重彩啦。條二重彩都有1000蚊嘅，有跟到嘅朋友就恭喜你啦。今日就揀咗第二場同大家研究下4班1200米嘅賽事。預計會擺前面嘅馬有五福星、缺一劍、天下寵兒，步速預計呢係正常嘅。狀態比較差嘅馬有3、5、8、10、11、12，咁可以畫咗佢先啦。留意翻8號英俊威風呢就有缺貨嘅，狀態比較突出嘅馬有缺一劍啊。咁大家就可以喺畫正嘅馬入邊揀自己嘅心水啦。我都揀咗我嘅心水俾大家參考下。首先係6號嘅良區好友，咁佢狀態咧就 keep 得好好嘅，上場就贏咗啦。雖然話嗰組啲對手咧就唔算好強啦，但係你睇翻呢組其實都係咁上下實力嘅啫。今次個檔位再好啲啦，抽到嘅一檔，咁何濟堯咧就野馬組合啦，相信呢場仍然會有好表現嘅。然後就係1號嘅缺一劍，咁神操睇佢咧就幾放鬆嘅。最近幾場次次都係10檔，場場都係蝕住咁跑嘅，咁但係佢都跑得近啦。嗰幾場個檔位比較差呢，都係場場10倍以內嘅，咁啊反映大家都對佢有信心啦。上次贏馬嘅時候係58分4檔，孭134磅，而家嘅評分係56分，咁啊終於抽到個3檔啦。咁對上幾次都有跟進開嘅朋友呢，今次就更加應該要跟進啦。然後就係7號嘅天下寵兒。咪轉咗俾阿紀仁安跑啦，狀態係保持到嘅，能力就係咁上下噶啦。加咗個眼罩俾佢之後呢，連續幾場都跑得近嘅。今次唞翻1個月左右再嚟跑，贏就難講啲嘅。咁啊3344會有交到俾你嘅。然後就係9號點電升福，咁啊進步緊嘅馬啦，上次爆咗冷啦，咁啊贏就係贏天下寵兒啊，比特星呢啲啦。天下寵兒再出係第4啦，比特星再出係第2啦。咁你擺喺呢組度睇呢，佢走多次入嚟就唔出奇嘅。唯一就係個檔位唔算好就啦。咁啊睇下金城江個攞位點發揮啦，不妨拖埋佢啦。第2場賽事分析過，咁就睇啱啱你心水啦。如果想知道我臨場收到咩消息、到咩馬嘅朋友，就可以加入我呼風喚雨嘅群組啦。可以睇下我頻道簡介或者發信息俾我查詢翻。咁就下個賽馬日再見，祝大家好運。